今日有我哋嘅姓名學大王喺度啦，阿咪啊，歡迎。今日咧就講唔係姓名學，咁咧我哋大部分嘅環節名同埋我哋嘅 channel 咧都有經阿咪濕一濕腳嘅，要俾佢 approve，OK，係啊，先敢用。係啊，嘅聲明睇名你可以睇到啲咩？第一樣係睇性格，明顯嘅性格會係姓名學咧。有個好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咧，你唔識嗰個人，你望到個名就開始估噶啦，開始可以。我哋先講下個規矩先，用筆畫去計4個數。例如呢個3個字嘅名，頭2個字加埋，尾2個字加埋，尾個字加1同埋3個字加埋，4個數字。咁如果你係複姓嘅，就會複雜少少嘅。如果係2個字咧，2個字空咗個位當1，但凡2個字嘅名都係唔好嘅。有冇話關身份證嗰個名，定係有時藝名？係啦，會嗱就咁嘅。哦，正常人咧一定係身份證嗰個行先嘅。除咗好紅嘅人咧，你係唔會睇其他名嘅。你紅到要冚過呢樣嘢咧，你要去到劉德華咁嘅 level 嘅喎。咁黎明咧？黎明紅唔紅得過劉德華？我等先地答啊！咁如果女士嫁咗嘅話，女士嫁咗咧，睇到2個會冠夫姓落去計嘅。如果女士個名太多太硬朗嘅數咧，以前就講克夫，例如係太過醒啦，太過專注於諗嘢啦，太專注於事業啦。簡單嚟講就係你太女強人啦，佢就全部話克夫嘅。所有玄學佢話克夫咧喺現代要 translate 一次嘅，